唔係啊，呢個太陽能趕雀仔啊！太陽能點趕雀仔啊？你開咗佢個 V 咁聲嘅，有雀仔游埋嚟。嗱呢啲你睇唔到係咩啦？唔係芫茜嚟嘅。嗱薄荷葉、香茅、葱啊，呢啲係薄荷葉、香茅、葱。嗱呢啲就係豆角，豆角嚟嘅。哦，佢上到佢會開花噶啦，開花結果噶啦，上到嚟呢度。嗱呢啲咧就係唔攣嘅直嘅羽衣甘藍，呢啲就係有攣嘅紫衣甘藍，羽衣甘藍。咁大棵啊！係啊，呢個紫色嘅，呢個綠色嘅，嗱咁大棵咯。哇！阿媽，係啊，你攞嚟做沙律，你都慳翻好多。係啊，嗱呢啲就係秋葵。羽衣甘藍咁粗生啊！係啊，嗱呢個咧就係嗰個叫咩啊？萵筍，係咪啊？邊嗰啲食得嘅？邊個話唔食得？我攞上邊嚟炒噶。唔係萵筍就係食佢中間嗰個。嘿，我呢度都食埋嘅，我攞晒啲葉嚟食嗱，佢中間嗰度我又食咯。係啊，咩唔食得啫？冇嘢係唔食得嘅呢度。嗱呢啲又係秋葵。嗱呢一個咧，我唔識佢叫咩名啊。嗱呢個係潺菜啦。呢一個咧，你哋去嗰啲泰國鋪啊，佢就將呢啲葉包啲豬肉啊，或者包啲牛肉啊，包啲啊就咁食嘅。咁我就愛嚟包嚟煎嚟食嘅。呢個就蛇舌草。草好似係煲湯。嚇，愛嚟解毒啊成嘅。呢個就係艾啊，我種啲艾咧，聽佢唔好有嗰啲叫做係啦。嗱呢個就番石榴啦。嗱而家開始有番石榴仔啦。嗱，你睇我啲番茄，你睇唔到佢，因為佢一抽抽綠色未變色啊，睇唔睇到啊？啊，串串番茄喎。係啊，嗱，佢未變色嘛。呢棵係咪無花果嚟嘅？呢個唔係，入邊嗰棵無花果，呢啲就係嗰個叫做咩啊？即係一個百香果。嗱呢一棵家寶果好奇怪，舊年咧佢好多好多嘅喎，食到我咧真係食唔晒嘅喎，連續飆幾次。今年唔知做咩咧，唔知唔夠雨水定咩冇啊？呢一棵係咩咧？我唔識解釋啊。呢一棵係嗰啲番鬼荔枝啊。有果㗎，你冇睇我咁細啊？我以為係辣椒喎，呢唔係，阿媽你睇番鬼荔枝嚟嘅。荔枝生成。係啊，番鬼荔枝。嗱呢一棵咧有大樹菠蘿㗎，有㗎。呢一個係一粒核，我食完嗰粒核，培育佢由一粒核生到咁大㗎。咁啲雀仔就唔食我啲嘢咯。我有風嘅時候，下邊可能嚇，會喐㗎，喐㗎。有風嘅時候喐㗎，佢會反光㗎。好好食。仲有番薯葉咧，都係食得㗎。啲雀仔係專門食我呢啲羽衣甘藍啊！打杯汁嚟飲下。呢個真係好正，你邊隻可以打汁啊？隻隻都可以。我就攞啲葉咧，我就搣咗啲葉嚟做沙律。個葉中間個框咪硬嘅，我用佢嚟打菠蘿。我有黃色嘅番茄，有黑色嘅番茄，有紅色嘅番茄。呢隻熟咗係黃色嘅。黑色番茄有，嗰邊嗰隻黑色番茄。咁你整咗出嚟，你愛嚟做沙律咧，又靚又好食，係嘛？冚唪唥食得嘅，不求人。嗱，我一間淥麵咧，我就會炸一炸去淥麵嗰陣時擺嚟食。嗱，我哋淨係搣啲菜嚟食。咪有得個框生咯，個框越生越粗噶嘛。總之你響側邊搣就唔好響中間搣。荔枝龍眼好嘥地方啊！你覺得我呢度好大咩？係啊，你睇下幾粗，係嘛？咁你搣晒呢啲嚟食，我都係一路搣㗎，一路搣嚟食，咁佢咪一路生上去咯嗱。咁就愛嚟食咯，愛嚟淥麵咁幾好啊！你求其每日摘多少，咁你就可以食啦，又唔使去街市買最新鮮呢啲啦。
又冇農藥又冇嘢，我專門用啲橙皮啊、菜殼啊、剩啊，我就用個你咪幫我買嗰個機嘅啊，咁啊發酵整咗佢，然後我嚟食咯。哦，咁即係唔使去超級市場買 organic 嘅聲，唔使全部都係 organic。我呢度冚唪唥 organic 嘅，幾好啊！我仲有種咗，我喺隔離嗰度種咗無花果，同埋嗰個叫咩啊？我哋廣東人叫蘋婆，蘋婆，台灣好多鳳尾果。哦，鳳尾果。嗱，我啲百香果嗱，同埋嗰個叫做火龍果啊，火龍果未有係咧，我就嗱百香果開始有啦嗱，係嘛？冚唪唥都食得嘅，幾好。啱啱係咪有棵檸檬？檸檬冇，冇咗啦。冇，不嬲都冇嘅，不嬲都冇。我買過一棵，但係佢哋話唔好嘛，檸檬酸啊嘛，種嘢種喺屋企甜好啊，咁我咪唔種咯。咁唔好種苦瓜啦。有輪我種苦瓜真係唔好，一個木瓜又係我搣鬼咗佢啦。阿歐陽話苦瓜同木瓜都唔好啊，咁我咪搣咗佢唔種咯。木瓜好意頭啊！唉，唔係啊，我種過呢個叫做 pumpkin 啊，南瓜，我種到咁大個嘅，但南瓜咧好惹老鼠，甜啊，係咪咧？同埋佢個瓜喺地下咧，老鼠會嚟啊。南瓜惹老鼠啊，瓜惹老鼠，咁我咪唔種咯。